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靈魂說明書，我係心柔。踏入人生下半場，你有冇一種感覺，好似每日一開眼，個腦入面就自動開咗個 Excel， 仔女下學期嘅學費，父母不斷增加嘅醫療雜費，仲有嗰份工咗好耐，但係好似仲有一大截嘅留案。最令我哋擔心嘅係，發現自己嘅體力開始斷崖式下降。以前嘅我可以通宵趕 deadline，而家嘅我一過咗12點，身體就會自動熄機。我哋咁努力賺錢，但點解越賺越焦慮？係因為錢唔夠，定係我哋嘅心靈系統出咗問題？今日想同大家傾下 Morgan Housel 嘅致富心態 The Psychology of Money。呢本書徹底改變咗我對財富嘅睇法。喺我哋呢個上有高堂下有細路嘅中場，理財唔係數學，理財係心理學。我哋今日唔講點樣發大財，我哋講下點樣透過呢本書攞返屬於我哋嘅底氣同自由。好多人以為理財係理科，要計數，要睇圖，但 Housel 話俾我哋知，理財表現唔係取決於你幾聰明，而係取決於你嘅行為慣性。點解好多高薪人士最後一貧如洗，而一個普通嘅清潔工反而可以留低千萬遺產？因為成功理財係一種軟實力。對於40歲嘅我哋，呢本書係要幫我哋重新安裝一個生存者軟件，由追求最高回報轉向追求最長持久度同最心安嘅生活配置。如果我哋唔處理好心靈系統入面嘅主要障礙，賺再多嘅錢都只會係倒水落漏斗。今日我哋就用3層過濾網，一齊嚟一次靈魂對賬。書入面第一個最震撼我嘅觀念係 luck risk 運氣與風險。作者話佢哋係一對雙生兒。點樣理解？想象一下，有2個人喺20年前同樣攞住100萬買樓。一個買咗 A 區，結果嗰度變咗核心商業區，佢身家翻咗幾倍；另一個買咗 B 區，結果嗰度因為政策改變，變咗垃圾填埋場，佢輸咗一半。好多時我哋會話 A 好聰明有眼光，話 B 好笨冇研究清楚，但 Housel 提醒我哋，世界太複雜，你嘅努力只係因素之一。我哋呢個年紀嘅女性，最容易陷入一種叫 self-blame 自責嘅心靈障礙。如果我當年唔係為咗湊細路而辭職，我而家應該係高層。如果我2008年唔係聽人講買咗嗰隻股票，我而家應該供完樓。呢啲自責會變成你心靈系統入面嘅主要障礙。因為你覺得自己以前錯咗，你而家就會好焦慮，甚至想搏翻轉大嘅去補償，結果往往跌入更大嘅風險。你要明白，當日嘅決定係基於當日嘅資訊同運氣。原諒以前嗰個做得唔夠好嘅自己係理財嘅第一步。當你明白成敗都有運氣成分，你先可以理智咁睇下一步。我哋平時可以點樣同自己清零心靈委屈呢？我哋只要每日對鏡同自己講，以前嘅結果係運氣同努力嘅結合，我唔需要為咗過去嘅隨機性而懲罰而家嘅自己，放低份自責，你嘅心靈系統先至有空間去安裝新嘅財富邏輯。書入面第2個重點，我諗係最能夠觸動到我哋呢個年紀女性嘅神經，就係關於 never enough 永不滿足。你有冇試過明明今年加咗人工，或者生意好咗少少，本來應該開心，但當你係到碌電話見到你以前個死對頭去咗歐洲玩足1個月，又或者見到同齡朋友對仔女入咗名牌大學，嗰一刻你心入面會突然拿住一聲，本來嗰份滿足感瞬間消失晒。呢種感覺 Housel 形容為移動中嘅目標。點解我哋會自我毀滅？喺我哋嘅心靈系統入面有一個好大嘅主要障礙，叫做社交比較。踏入人生下半場，我哋嘅比較唔再係細個嗰陣比成績，而係比一啲好複雜嘅嘢，比老公嘅職位，比仔女嘅成就，甚至比邊個望落去保養得更好，更似人生勝利組。當你覺得自己輸咗嘅時候，內心嗰份自卑感會驅使你做出毀滅性嘅財務決定。
例如你會為咗證明自己過得唔差而去買一啲超出負擔嘅名牌，或者明明體力已經透支，但為咗供嗰層俾人睇嘅豪宅而唔敢停落嚟休息，呢種就係自我毀滅。你喺度用緊最珍貴嘅命、體力同時間去換一啲你根本唔需要，甚至只係賣俾一啲你根本唔中意嘅人睇嘅嘢。Housel 喺書入面提出一個好冷靜嘅觀察 ：rich 富有同 wealth 財富係兩回事。富有 rich 係你睇到嘅嘢，係嗰個人揸緊咩車、住緊咩屋，佢可能月入10萬，但佢亦都每個月使足10萬。佢係住豪宅、揸名車，但係內心充滿恐懼，因為只要份工一冇咗，佢成個世界就崩潰。財富 wealth 係你睇唔見嘅嘢，係嗰啲你買得起但係選擇唔買嘅嘢，係留喺戶口入面變做股票、變做債券嘅資產。對於我哋嚟講，財富最大價值係賦予你唔使睇人面色嘅自由。當你為咗攀比而將錢使晒喺富有嘅表面度，你其實係親手將自己嘅自由賣咗俾人。真正致富嘅人係嗰啲對面子清零，將重心放喺隱形財富上面嘅人，因為嗰份戶口入面嘅數字，先係令你喺半夜扎醒，可以安穩咁瞓翻覺嘅底氣。咁點樣先可以停止呢種目標移位嘅折磨？你要學識喺心靈系統入面安裝一個止賺器。你要問自己一個好殘酷嘅問題：我要贏過邊個先至算係贏？如果你嘅對手係全世界，你永遠都會係輸家。每當你想買一樣好貴嘅嘢，或者想為咗面子而搏命嗰陣，你將呢筆錢換算做時間，例如買呢個手袋要5萬蚊。而我每個月淨收入係2萬，即係我要出賣個2個半月嘅人生自由去換呢個。如果我有呢2個半月嘅自由，我可以陪父母飲幾多次茶，我可以陪仔女去幾多次公園。當你發現原來你追求嘅富有係要用命同自由去換，你就會慢慢明白乜嘢係足夠。清零呢種攀比嘅委屈，你先真正擁有咗財富。因為最貴嘅嘢係嗰份我已經好滿足，我唔需要證明俾邊個睇嘅平靜。呢種平靜先係40歲後最頂級嘅奢侈品。當我哋清零咗內心嘅攀比，揾翻自己嘅足夠之後，第3步我哋要面對一個好現實嘅問題：體力。踏入40歲，我哋最誠實嘅導師係我哋嘅身體。你發覺以前通宵趕 deadline 係家常便飯，而家過咗12點未瞓，第2日個腦就好似斷咗電咁。Housel 喺書入面講過一個好重要嘅對比 ：getting wealthy versus staying wealthy， 賺錢與守錢。賺錢需要勇氣、冒險同體力，但守錢同致富需要嘅係謙卑同生存心態。我哋呢個年紀唔可以再靠搏命，我哋要對接嘅係槓桿思維。好多人以為理財要賺大錢就要中一隻爆升股，但 Housel 提醒我哋，複利 compounding 最大嘅威力唔係回報率，而係時間。佢舉咗巴菲特做例子，巴菲特99%嘅財富係50歲之後先得到。呢個觀念對我哋中長女性係一種莫大嘅安慰。我哋唔使急，唔使喺40歲嗰陣心急如焚咁去追嗰啲爆升但高風險嘅嘢。我哋唯一要做嘅係令自己唔好 end game。只要你唔因為焦慮而做出毀滅性嘅決定，只要你嘅資產系統仲喺度運行，時間就會係你最好最忠心嘅員工。你要做嘅唔係跑得快過人，而係活得耐過人。以前我哋賺錢係手停口停，係出賣緊我哋每日有限嘅24小時。但到咗中長，我哋要學識將知識同經驗資產系統化。就好似我而家做呢個說書頻道，以前如果我想分享知識，我可能要周圍去開講座，講一次賺一次錢，講完就冇咗，仲要消耗我好多體力。但而家我建立咗一個價值複利系統，將我讀致富心態嘅體會變成影片，用我嘅畫面去表達嗰份心靈嘅意境。
呢個唔再係一次性嘅勞力，而係一份數位資產。呢條影片會喺 YouTube 上面24小時365日不停咁為我工作。即使我病咗，或者我想陪父母去旅行，甚至我瞓緊覺嘅時候，佢依然喺度傳遞價值，依然喺度為我累積福利。呢個就係將一次性勞力轉化成賣多次嘅槓桿。書入面最後一個關鍵係容錯空間。作者話，計劃最重要嘅部分係要預計個計劃唔會按預期進行。喺轉型嘅過程中，我哋唔好將副身家搏得太盡。利用輕資產創業，其實就係一種最大嘅安全邊際。你只需要一個腦同埋一套系統，甚至當你有咗呢套雲端系統，你就可以實踐地理套離。你可以選擇移居去一個生活成本低啲、風景好啲嘅地方。你賺嘅係全球化嘅價值，但使嘅係在地化嘅成本。呢種利用系統建立出嚟嘅生存彈性，先係對抗中年危機、應對父母醫療同仔女教育支出最有力嘅武器。實戰轉型嘅關鍵唔係揾到一隻爆升股，而係建立一個即使出錯，即使我攰咗想停低休息，生活依然可以喺系統支撐下繼續前行嘅配置。呢種唔再依賴體力，改為依賴系統嘅生存方式，先係致富心態送俾我哋中長女性最重要嘅實踐指南。講真，我以前都係一個好想證明自己好掂嘅人。我記得有一次，為咗一個表面睇落好風光嘅 project，我連續1個月每日只係瞓4個鐘，結果身體出咗問題，反而要停工半年。嗰次經驗令我好深刻咁體會到書中講嘅，冇嘢比掌控自己嘅時間更值錢。最近我處理緊一啲未來嘅資產配置，甚至考慮移居去一個生活節奏慢啲嘅地方。我唔再追求戶口數字要贏過邊個，我只係想喺一個陽光好好嘅下晝，可以安靜咁陪仔女行一段路，而心入面唔會掛住聽日要交嘅數。呢份對時間嘅掌控感，係我哋呢個年紀送俾自己最好嘅禮物。我唔需要做一個投資天才，我只需要做一個唔容易被擊敗嘅人。最後，我想邀請你哋喺留言區同我一齊做一次靈魂嘅對象。如果聽日你唔再需要為錢而工作，你第一個想推掉嘅責任係咩？2你最近一次嘅大額消費係因為你需要，定係想證明你唔差得過人？3如果體力再下降20%，你有冇一個系統可以幫你持續產生價值？4你心目中嘅足夠係一個數字，定係一種感覺？如果你願意，可以喺留言區話我知。我哋唔需要做得完美，我哋只需要一齊喺呢個中場。學識點樣同金錢、同自己和解。如果你鍾意今日呢份深度嘅分享，記得訂閱靈魂說明書，我哋一齊修煉更自在、更有底氣嘅人生。我係心柔，我哋下集見。